我哋嚟到 Sam Club，Sam 咩就話俾我聽，值唔值得辦會員？Sam 啊？ Club 都有得入油㗎，Costco 抵定 Sam Club 抵啲咧？ 100寸嘅電視啊！100寸電視呢個就係傳說中幾多錢啊？呢個就係傳說中嘅100寸電視，姨丈就係想要呢個，有幾大啊？呢個就98寸，隔離就100寸，都係一樣有樹莓，有西瓜，6蚊9毫7，有一個足球啦，格局差唔多。有啲咩玩具有少少唔一樣，好似多啲款喎玩具就，喺美國就真係多啲玩具咯。揾到一個唔同之處，但係 Sam Club 係比 Costco多啲大劈啲多款啲嘅唔同薯片，你睇下幾多單買到咁多包，哇4個幾啊！其中一個分別就係啲朱古力啊，係 mix 咁樣樣咧，一包包20幾蚊，17個幾就有呢隻，好似 Costco Business Centre 咁樣，好多書啊！睇下抵唔抵嗰先。哇！呢個款咧10幾蚊喎呢個，鮮榨橙汁有得試㗎。試下咯，鬼佬至愛嘅嘢啊！係一個大蛋糕，勁巨型，勁巨型，23個幾，睇到我急的10幾蚊有幾多個啊？超平，22個4毫4，22個半唔好啊，10寸啊，重到阿媽都唔認得呢個蛋糕，點做得過？我睇落好靚啊，14蚊。好靚啊！但係食咗，黐線嘅蛋糕區 Minion 啊，仲有呢個勁多勁大個啊！啲蛋糕點做得過人哋啊？就係黐線啊！話俾你聽，食咩配咩酒，試下係咪啦？一個牛扒32蚊啊！幾多磅啊？哇！我想食嗰個 Presto， 飛得為一個人有住咧，福確咧太少人翻工啦，同埋一定係 membership 先買得，一排長龍排到咁鬼後，排咗好耐啦。